臘肉最靚嘅豬呢，今日賢妹帶大家去到大山嗰度捉農家長尾大肥豬啦。到咗農村養嘅豬欄啦，哇！你睇呢啲先叫做真正農家長尾大肥豬啦。曬臘肉嘅首選，肥肉多，瘦肉少，先曬出咁香回味嘅臘味嘅。今日就係你啦！原嚟二師兄你咁騎馬嘅，爬得咁高喎！我哋每次上嚟捉豬都少不了阿姨斬啲甘蔗同埋啲木瓜俾我哋帶翻去食嘅。講句好食。究竟臘肉點樣做又爽脆又好食？賢妹今日把我爸50年製臘肉嘅秘方公開俾大家。由於時間關係，我哋把劏好啲豬啲五花肉成嚿擺喺度，教大家點樣去精選五花肉。我哋上面呢嚿咁肥嘅呢嚿，我哋係切咗出嚟唔要佢，只係要下邊呢個部位先叫精選五花肉嚟嘅。隻肉我哋可以用燉湯。嗱，依家咁靚嘅天氣，我哋用嚟曬瘦肉乾好似啊。隻肉我哋起咗出嚟佢，五花肉啲泡腩同邊邊嗰啲我哋都冇要佢嘅，呢個先叫精選五花肉，大家要記得啊！曬臘肉我哋切得個厚度要切得個2公分先叫做標準五花肉嚟嘅。臘肉點樣掛住佢曬臘肉呢？我哋要把呢度切個窿仔喺度，掛條繩嗰度先至曬到臘肉嘅喂。串好繩之後，我哋就開始醃臘肉啦。曬臘肉呢，我哋唔需要買咁貴啲酒嘅，我哋就俾呢種二曲酒就 OK 啦，食出小時候嘅味道出嚟啊！醃臘肉嘅配方嚟啦喂，嗱我哋就俾2曲酒同埋加埋鹽加埋糖就 OK 啦。10斤嘅比例呢，酒呢我哋就俾有3兩。鹽呢，我就俾2兩半得啦。有啲人中意食鹹啲嘅話，就俾個3兩。糖呢，我哋就俾3兩。嗱，點解糖都要俾3兩？因為俾多啲糖呢，佢會脆好食好多嘅喎。我哋要撈得佢有均勻起膠，啲臘肉曬出嚟呢，先好爽脆。臘肉我哋醃好之後呢，由佢醃1晚。嗱，第二日呢，我哋用嚟拖水，再上豉油先可以曬出嚟更靚仔嘅。Later。臘肉醃咗1晚，我哋依家要拖水，我哋放落啲暖水，40度或者50度都 OK 嘅吓，同佢做個 SPA。臘肉拖完水之後呢，我哋要晾喺呢條竹篙吊乾，冇水滴出嚟就可以上豉油曬啦。個好啊！如果有水仲滴出嚟嗰時咧，唔好上豉油喎，咪啲豉油漏晒走咗噶啦。我哋依家開始上豉油啦，豉油咧我哋攞呢種錘幫就 OK 啦，加少少老抽，比例咧就係9:1就 OK，9兩咧生抽，1兩老抽噶啦，老抽唔好俾咁多喎，俾得多咧佢會黑麻麻嘅。嗱，我哋依家放啲臘肉落啲豉油就撈勻佢先吓，我哋要撈得佢均勻，每一掛臘肉咧都有豉油有顏色噶啦就 OK 啦。哇！你睇我哋咁樣好金黃嗰啲顏色。好啦，上完豉油，我哋串條竹篙曬住先。經過風吹日曬，5日後臘味就可以食得啦。整個臘味煲仔飯好正嘅。你哋怕唔記得點樣整臘肉婆仔？記得點讚收藏賢妹呢一條視頻啦。